咁我哋今日咧玩呢一隻 game，個名叫做呢一隻岩漿攞走老虎啦。咁呢一隻近排好似有一個 YouTuber 佢拍咗同埋佢整出嚟嘅，唔知係咪？而家就試下玩先。Tenches，我哋第一次喎，所以佢應該係同嗰隻海嘯嗰一隻差唔多，即係類似嘅遊戲。開頭一個大零嘅鑽石直接，開頭直接有咗60蚊。BBQ 一隻係Lila，OK， 咁跟住340蚊之後，佢就叫我去升級我速度，跟住要41先可以重新，有少少耐啊！呢個會，佢話佢重新好似要老虎嘅係要輪胎青蛙，我唔知佢個英文點讀。而家都冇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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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Tenches 本身係10蚊，即係佢係2倍啦，應該我唔知喎。睇先，冇事冇事冇事，冷靜冷靜。450蚊，咁我就試下去攞個450蚊玩下先。250、450有少零，我仲要去夠鐘添。哎呦，佢好耐喎，嗰個期中350、450好走啊！衝啊！走返去，走返去。冇事，有事，有事，冇事，好安全。哇！啱啱我仲以為就係嗰一個稀有嗰度，淨係喺稀有度。你點知同我玩呢一啲，去埋一個即係佢全個區域啦，簡單啲嚟講。OK， 好，衝啊衝啊 ！OK， 掂，好快啊！Bro， 嗰啲嘢太黐線啦啩！佢暫時可以賺1K， 都 OK 喎，都唔錯咁。而家中國9.6K 個，我加入嗰個群組啫，咁唔使理佢啦。我話呢啲我平時都唔加入群組嘅。係啊，就算有呢一個都遲啲都好快就冇用，所以我強烈建議你就算加咗冇咩用，都要廢咗佢，到後期就，除非你抽好嘢啦，除非。25蚊買得起喎。呢一個係即係攞走啲老虎，即係可以攞2隻，即係譬如我而家可以攞1隻啦，跟住佢後邊就可以攞2隻。如果你買咗呢一個夠啊，知一個呢個唔識得，唔好意思。哇！爭一，跟住要輪胎青蛙啦。見到輪胎青蛙啦，喺度，唔係喎，點都就會死嘅應該，我試下係冇錯，冇事啦，點樣就會死到，冇事冇事。哇1K， 哇1K， 但係咦，輪胎青蛙係咩級別㗎？我睇下先，輪胎青蛙喺前面喎，兄弟。喺前面喎，
跟住佢以為佢喺後邊呢一度，點知原來佢係輪胎青蛙喎！你確定？哇 ！Strawberry elephant 呢隻要1K，就要軟爛呢一個先唔知幾多級先1K，但佢都係要1K先可以升級。佢最勁嘅暫時，所以升級係啱嘅。我已經將我個速度升上去51先，跟住輪胎青蛙到底喺邊呢？所以點解揾唔到㗎？算啦，咁我 Oh my god！ Oh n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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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no！Oh my days！ 3彎真係 P 啊 PK！ 冇事。我見到輪胎青蛙啦！我準備3、2、1，我跳！我哋跳走！輪胎青蛙位一下站50蚊都幾多？好衝！唔好理，直衝！冇事。我要擺喺度先可以重新咁賤格嘅咩？唔緊要，佢啲錢係唔會扣喎。我想講佢啲錢係冇扣喎。我啱啱都係600，我啱啱400幾，佢而家都仲係400幾，咁得啦。點啊？幾多？56，56都得啦，輕鬆。想升少少多，再升多少少。我而家速度快咗好多，好明顯。42.6K， 啱啱嗰啲錢可以好快就瞬間賺翻嚟。我哋衝，跟住要咩啊？呢一隻啊！好，咁我又開咗張重新直接。冇事，安全。好，我哋翻嚟啦，又啱啱我攞咗一隻勁嘢嘅，啱啱先到佢10幾級，跟住我而家重新嘅係要Ballerina Cappuccina啦。哇！大鑊！冇事，爭一滴點啫，瞬間淹沒喎，大佬黐線。但係Ballerina Cappuccina 好似係咯，佢係稀有嘅啫喎。冇喎，點揾唔到嘅？Ballerina Cappuccina 咧，佢咩級㗎，大佬？What inches？ 唔係，咁重點係佢咩級先？我哋要知道佢係咩級，跟住再攞走佢。Ballerina Cappuccina。算啦，我攞一件嘢先。呢一隻唔錯都。Oh my god！ 玩啦！我呢個8K，哇！完全軟壓喎，大佬。因為佢1.8K 嘅直接。No！ 哦！好近啊！有壓力啊，各位，有壓力啊！我25K 同埋依一隻咁嘅一隻啦。我叮！
我電短啊，電短。所以Ballerina、Cappuccino 到底係邊一關嘅？唔係，總之佢係邊先都冇一個好似佢嘅樣喎呢度。所以翻咗去先再講。OK， 好，聽住先，應該廢咗啦，可以買走。OK， 好，我哋翻嚟啦。1K 哇食升啦，一個。1K 好勁喎，大佬22，哇21，哇直升到21啦。哇，佢兩個相差得好遠，喺價錢嚟講。好 OK。我睇唔明咁多位，佢下一個重新要14分鐘半個，14分鐘30秒咁賤格㗎，大佬。都500M 食嘅啫。可以開喎，掂啊！但係我而家要重新就揾唔到嗰一隻嘢咯，就係。哇 Strawberry Elephant， 哇4蚊雞，真係勁一隻。哦！10 3、2、1，Ballerina Cappuccino 佢到底係咩街嘅？因為我已經去，我已經唔係佢喺依度喺藍色嘅喎，都喺藍色站上面見到佢喎。就算我喺呢一度都，睇唔睇得出佢喺邊度？Ballerina 上面個杯，跟住全部都唔似啊 ，bro。Ballerina Cappuccino 原來喺依度，都 fix 晒。OK， 佢一下陣2.5K， 哇！咁勁嘅。到啦，我都出第二場都升過啦，996啊！真係咧，唉。OK， 好，即將重新嘅，佢係要椰子大象。咁呢隻嘢應該都好勁啦，諗下都應該都唔簡單。所以我升，我升，可以升喎，106喎，好快喎，好快。唔知賺幾多錢？呢個應該係即係正常速度，係咯，都唔需要正常速度啦，係嘛？我跳力又提高咗啦。咁我今次嘅目標好簡單，就將個跳躍去到21就得㗎啦，又或者去遠啲都得嘅。sorry，咁都話我冇電啊！再插電先該，稍等我一陣啊，好快嘅啫。咁都好返嚟嘅，咁我啱啱就去咗神話地區，就攞咗一隻嘢返嚟啦。咁睇落去都幾勁嘅，佢用呢個綠配嘅，唔知叫咩，即係一個勁過鑽石嘅，佢一下30K，唔知佢幾多倍喎，咁勁抽，可能佢本身好低錢，都唔定。哇！一下75，哇！一下75K 黐線。
升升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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升，哇6點，哇喺6點6點，what the hell？ 呢個過高。OK， 一啲廢物開始將唔要啦，一隻真係太廢啦。我想升一隻多啲而家，同時我所有錢升晒佢先。一開頭升最勁嘅，根本上就遙遙領先嘅。去，冇事冇事冇事。哎死！係啊，冇事冇事冇事，直衝直衝，直衝直衝，直衝直衝，呢度唔好理。再衝再衝多一下，再衝。再衝，再衝，再衝 ，OK。屁嚟，真係廢喎！我而家要揾椰子大將，椰子大將，開椰子大將。我想話椰子大將。喺神話級別，哇！你我點玩？你同我玩喺神話級別。哎 shit！ 巴拉斯啦，冇事冇事冇事。而家我哋直衝過去直接，就最後愛馬啊大刀，冇事冇事冇事。哇！電咚！哇！啊電咚！我嘅椰子就，哇！你真係，唔係你咩意思先？可唔可以見到個椰子就？哎呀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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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唔使咁錯就攞到條，走咯！哇！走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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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走！1.9啊嘛！哦啊 ，bro，what are you doing？OK， 好，佢死緊啦，話俾你聽，死仔一出，喂，唔好搶我 strawberry elephant，滾啦 ，bro，why？What are you doing？哇！真係啲人真係好賤格嘅。冇事。咁再可以重新，跟住再俾你嘅，自己唔好好珍惜你嘅問題啦咁。同我搶走埋我隻 ，what the？ 喂，冇講我醫冇買嘅，大佬。哇你啊！係從我食葱我要攞翻我椰子大將啊！哇！去 OK， 呢個最安全嘅話俾你聽，都話㗎啦！哇！上層男將真係過咗去死喎！咁有個椰子大將又冇咗啦，跟住有冇椰子大將？冇啦，哎呀！咪電咚啊電！哇！我嗰個鑽石20K 咁都係算啦，賺60K 嘅，哇！賺幾多都？哦喲！有冇椰子大將啊，大佬？我160K，依家就可以廢咗啦。好，我要一個。唔係，因為始終都有原因嘅。因為如果萬一呢一隻俾人攞咗冇，你唔可以咁做喎，小弟弟。你咁啱啱我已經搶咗你嘢㗎啦，我唔會再搶你嘢㗎啦。走啊！
大鑊！冇事冇事冇事。哇！依家度又好彩啱啱係冇喺嗰度啫，仲好大鑊，都係冇。我要翻我要椰子大象，所以我揾到啦。Yes sir，我要你好耐啦，椰子大象啊！你係咁走出街瞓啦。去 ，OK， 3、2、1，嚟跳 ，yes， 走，我扭曲，喂扭，no no no no，yes yes yes，yes sir， 哇45K， 哇好多，哇400K 一開頭，我一開頭400K 自己買，升，我升，哇瞬間81，哇81咩料呢個速度，81都好恐怖㗎啦，其實講真。算啦，我哋今個目標先去到15啦，嗰個跳躍，因為有啲原因，所以就唔會玩得好。OK， 都我就冇廢話，我唔會再講廢話住嘅啦。100、250、500好，750好升，1B 再升，冇線瞬間。呢度10B， 哇10B 唔夠喎，之前。哇去月。大概但係太快對你都唔會有好處。嗱，呢個就係太快嘅唔好處啦，呢啲叫做咁快，所以你唔應該玩咁快嘅，唔應該買咁多。有隻神聖天使定神聖嘅誕生咗。巴列尼娜卡布奇諾，哇！去，我的機，我查啦，唔係喎，呢隻另外一個版本嚟嘅。咁係我數下一隻叫咩？等等，我見前冇試下一隻，係冇錯，掂啊呢個。我走住，但係嗰個太高啦 ！What the bro？ What？ 哇！我冇睇到，我錯，我自己錯。我要你啊！我都係要佢。走路，拜拜。好快哦！我瞬間去到史詩。哇！有冇機會？有！呢個就係速度嘅。咦？我換咗呢一隻啊！你唔好換咗呢一隻打吧。唔係喎，咁我攞咗佢咪得咯？跟住重新，咁快重新15米，咁我覺得我好有機會可以去到咩喎？剩咗2級，哇！148爽。咁我覺得我可以挑戰去20得喎咁。如果快啲嘅話，升多啲。96太慢啦，100幾太慢啦，哇！10.2變唔夠，100喎，電動應該係喺10老虎神嗰度嘅。咁先有assassino咩料 ？No way！Oh my god！ 好啦，玩呢啲嘅。對啲新手少不利啊！呢一個冇事，15其實已經
都唔係好高咗，我覺得15。佢跳嘅高度好似同普通嘅一般都係差唔多。啊！電動，哇！電動呢個位置 ，Oh my god！真係一個手手支持眼。好，我有咗電動啦，攞翻去先。我哋做人唔可以咁貪心，一貪心就即刻死。所以我哋哇265咩料？哇，好勁喎！對面啲都唔簡單，唔簡單。1.7B what the？ 1.7D 又太多啦，真係太多啦呢個。我感覺呢一個要稍微掛一陣機，或者去攞多啲勁嘢先，因為佢要嘅錢都幾多。OK， 跳唔到，即係比較遠啊！冇事，食衝！唔好理。我見到哦 ，OK。哇！土星牛攞唔到嘅，可惜。shit！ 唔好意思啊，咁多位講咗粗口，冇辦法。咁咧唔好講咁多啊，會有唔好嘅，同埋唔好好似我咁樣，我都係得閒先再講嘅。所以千祈唔可以喺呢度我食晏喎，大佬。好，其實呢一隻 game 其實，等，Legendary 血6K 就算啦，拜拜。6K 我真係太廢啦。其實電動其實，唔係喎，下一隻叫咩啊？哦，都係電動，但係大鑊喺你呢度，話俾你聽，唔喺呢度我食。喺後面好錯。捉手咯！OK， 400K， what the？Oh my god， 400K 都幾癲。冇事，有事我打爆呢隻 game。Oh my god！ 哇，成個淹沒咗，大佬。但呢個唔係淹唔淹沒嘅問題，我而家攞緊捉手咯。哇！我見到好勁嘢，不過都唔好咁貪心。唔係，我哋可以貪心啲。唔係，下一次要貪心啲。我哋而家捉手葫蘆之後，我哋大幅提升我哋嘅實力。千祈唔好叻仔。如果我開咗呢一個呢，即係佢就會 on 咗之後，佢就會慢啲 ，off 呢就係正常呢個126 spin 嘅速度。咁我近排都睇 YouTube 都玩呢隻 game， 所以我都係睇下呢一隻 game 到底咩咁吸引人哋。講真，佢啲嘢都好，哇冇錢 what 啊！瞬間冇錢乜鬼？OK 呢啲唔出手我哋而家字我要1M 嗰次啦，呢啲已經唔符合我哋嘅資格啦，全部買走佢。電動要留低嘅原因就係因為我會重新。OK， 181儲181K， 唔係儲181B， 你就可以接重新啦。OK， 衝啊！哇，佢仲未結束嘅，但係哇，我死咗你先結束，你仲慢，
因為遲啲即係咁都我大概預咗個時間，佢應該係大概10秒之內，佢就取消個岩漿嘅大概。8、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、0。係啊，大概10秒左右啦，大概10至11秒啦，大概。我120K，完全要上一關嗰啲，我踩到踩啦，我見到人喺嗰度。我記得岩漿慢慢上升緊，真係超級恐怖啊！我而家睇緊嗰啲都。我覺得下一隻咧應該要啲好，應該要出呢一支㗎啦，我覺得後面應該係要呢一支。我踩到踩啦，Oh no！ 我700K，Oh my days，OK。咪住，我要呢一隻。他媽媽！Bro，what are you doing? Okay. Shit! Oh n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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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no! Oh yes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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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yes! Oh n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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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no! Oh no no no! Yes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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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yes! Oh yes oh yes! 錯啦200K 都算好咯喎！我而家踢手咯喎！踢手，我唔係唔識讀添佢和個咁高嘅，跳，好勁嘅嘢啊！感覺係。Oh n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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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no! Oh yes no no no! 周生話好慢 ，Oh my days！ 你同我講慢都係咁，都係會調低啲。喂 bro， 哇你 ，no way！ 白行一趟，好啦。我好似頭見到下邊好似有一隻750K 喎，佢就Someone no way！ 哇，全部都係土星牛嚟嘅，咁就唔要啦，算啦。有機會送到返屋企條鐵。唔係呢一度，冇喺呢一度啊！好彩走咗去嗰度啫喎，我走咗，好彩。700K 同埋2.4，最勁嗰個執手咯，白費晒全部喺出個執手嗰度。哇！瞬間啲錢。點解賺咁多都要賺咁耐㗎？我呢一隻都升下好啦，升少少好啦。點解佢都唔係勁過呢一隻，所以先佢呢一度好好㗎。電咗就唔使升啦，因為我要轉身嘅話，即係啲錢喺佢度就好蝕底晒。OK， 180 OK 好，直接即將重新可以。OK， 哇我要土星，我早知攞定啦咯。好，咁我覺得之後賺錢會好啦。好啦，咁我今集拍到你呢度先啦。咁就我會有後續嘅，放心。我另外一隻 game， 我上一條片都會有後續嘅，放心咁多位。不過我會再睇下個時間再拍，係咯，咁但係冇線定。
咁大概係咁啦。咁我哋下集再見啦，各位，拜拜。